係，咁多位網友大家好。大家好啊！歡迎嚟到呢個方榮頻道啊！冇錯，咁啊師傅，我哋上一集又講完啲即係陰公啲啦，就係冇人拜山啊嘛講。哇，係啊，冇人拜山啊！講開又係啲女命啊，生育有問題啊嘛。係啊。我哋今集就延續呢個所謂嘅 topic 啦。咁呢個就唔係任何口訣話冇得生嘅，收到封牌面有得生喎。牌面啊應該有嘅牌面，但係嚟到我呢度算命嘅時候咧，咁都係又係生唔出，又係呢啲嚇。陰公啲喎。即係啊，咁我哋叫做話，即係人生嘅嘢，你想求又求唔到，喺佛家嚟講，呢啲咪叫求不得苦咯。你想求嘅又求唔到嘛，人生霸苦啊嘛，求不得苦都係其中一種苦嚟噶嘛，係咪先？生離死別一種苦，求不得都係苦噶。即係話你想要一樣嘢，你又永遠得唔到，咁你個內心個煎熬得幾緊要啊？係咪先？所以佛成日同我哋講噶，一定要去七情六欲噶，去七情六欲嘅，咁你咪唔使苦咯，係咪先？生而為人就苦啊嘛，好似話係嘛？係生而為一定苦啦，所以人一出世嘅時候咧就要喊嘅，唔係笑住出世噶嘛，係只有佛祖出世嗰時係笑住出世嘅啫嘛，指天篤地啊嘛，佢指你啊嘛，指天篤地啊嘛，阿佛祖我哋叫做呢啲係嘛？咁但係人出世咧就一定要喊嘅。唔係要笑，唔係笑嘅，要喊嘅。我哋叫做呢啲，又講下故仔你聽啦。我哋叫做咁咧，一個 BB 出世嘅時候咧，咁一般如果有經驗嗰啲媽咪咧就會知㗎啦嚇。BB 出世嘅時候咧，個囉柚咧一定係藍藍雨雨嘅。個 BB 出世啊，所有 BB 出世都大部分都係嘅。我哋叫做嚇。咁點解佢出世嘅時候身體每個部分都唔藍藍雨雨，係個 pat pat 先藍藍雨雨咧。嗱，真係要請教你啦。嚇，真係唔識。未聽過咧。冇啦。係咪先？咁咧，原來咧，人怕死，鬼就怕生。嚇，有冇聽過啊？因為咧，人係求生嘅，唔會求死嘅。所以咧，一個人求得死咧，就一定係遇到好大嘅問題㗎啦。我哋叫做。係咪先？尤其是咧年紀越大嗰啲咧，就越怕死嘅。所謂初生之犢不畏虎啊嘛，你初生嘅就唔知個死點寫啊嘛嚇，咁嗰啲咧就會比較狼啲啊、勇啲咯啊，夠膽跳落去啊，唔死啊，但係唔死啊，有另外一個世界㗎啦嘛。重打虎係嘛？係啊，呢啲。咁所以咧，我哋叫做咧，既然為人嘅時候咧，唉都要面對啦嚇，無謂即係橫掂嚟走咗上嚟咯，咁咪行個圈咯，玩睇下點玩法咯，呢啲係嘛？咁通常咧做得人就唔想死噶啦，但係死後啦，做咗鬼之後咧，佢又唔想做人喎。唔想再經歷啲痛苦啊！梗係啦，人生有八苦啊嘛，生離死別都係一種苦嚟噶嘛，我哋叫做呢啲係咪先？咁你死過喎，你知道做人嗰種滋味噶啦喎，你知噶啦喎。你越愛嗰樣嘢，越冇咗嘅係越痛苦噶喎。嗱，唔使講乜嘢，你養隻狗，養隻貓。貓狗啊12年命到嘅啫嘛，10年到12年命到嘅啫嘛，人就有60啊70咁啊嘛，係咪先？咁你養隻貓養咗10年，萬一佢真係走嗰剎那，你頂唔頂得順先？好多人頂唔順㗎，即係咁講咯。你身邊有啲親人咁父母離世嘅時候，當你要面對嘅時候，有啲朋友係頂唔順㗎。如果你有仔女嘅，你為咗啲仔女，你堅持要照顧個仔女，你又捱得過喎。咁如果你冇仔女嘅，老豆老母同你相依為命嘅，咁對方年紀大嘅係咪走先過你啊？走嗰一剎那嘅時候，你感覺上乜都冇噶咯喎。冇咗寄託噶咯喎。冇咗寄託噶啦，人就空噶咯喎。一空嘅時候，如果你係情感脆弱啲嘅，嗰啲又擺脱唔開嗰個陰影噶咯喎。崩潰噶咯喎。係啊，咪睇醫生咯。我哋都見好多呢啲人嘅，我哋算命。我聽過咧，有啲朋友係
真係嗱，我哋生離死別就同啲寵物啫，我識嗰啲朋友就都好傷心㗎，都係。係啊，人係感情動物嚟㗎嘛，咁佢同隻貓狗相處咗咁多年，突然間隻貓狗走咗，佢就失去咗一啲嘢，失去咗一啲嘢嘅時候，呢啲咪叫離別苦咯。啊，堅持到嘅咪 OK 咯，堅持唔到嘅一定傷心㗎，係咪先？人就希望開開心心㗎啫嘛，你冇理由養隻貓養隻狗嚟令到自己痛苦㗎，啱唔啱啊？係咪先？啊，咁所以有時你喺啲網台啊，見到有啲人啊，屋企嗰啲貓狗走咗啊，佢就真係喊嘅。咪有啲最傷係嗰啲由細一齊長大嗰啲啊。係啊。即係你個 B B 啱啱出世又有隻狗仔陪一齊大到10零歲咧，中學階段嗰啲咧，就隻狗又唔小心走咗咧，有啲好傷嘅，我見過我啲 friend 有一個 friend 就係咁之前。係啊，咁佢係好多頂唔順㗎，我哋叫做呢啲。咁所以變咗嚟講嘅，佢做人嘅時候經歷過生老病死，係咪先？生離死別嘅苦，經過有開心有唔開心啦。咁人生嘅嘢唔開心永遠多過開心嘅。老實講，即係咧，可能你未感受到啊，你年青啊，而家啊，咁咧即係好簡單啦。我成日咁講嘅，拍拖嗰時好開心啊，兩個人日日想見面嘅。咁一結咗婚之後咧，跟住後邊嗰30年好痛苦啊，大佬。係咪先？你哋而家拍拖又拍幾年啫？我哋嗰時拍拖3個月就結婚㗎啦，嚇。3個月㗎咋，啱就啱，唔啱就第二個㗎啦。呢啲係咪先？咁所以咧，佢係30倍奉還俾你㗎。我哋叫做呢啲。啊，咁啊，梗係㗎啦，呢啲係嘛？所以人咧喺嗰個開心嘅日子咧係少嘅，煩惱嘅日子係多嘅。我哋叫呢啲。同埋好似心理學上咧，嗰啲唔開心嘅記憶咧係特別容易吸引你嘅注意力嘅，好似。係啊，係啊。如果你話人有啲咩阻滯啊，或者身體唔舒服啊，你一定係諗到啲唔開心嘢嘅。冇錯。啊，呢啲嚇。咁既然間咧都做咗鬼啦，知道做人咁麻煩嘅，咁佢就唔想再做人㗎啦，落到去。冇錯。係咪先？但係咧呢個世界無奈嘅呢個世界，你同閻羅王講話唔做人，閻羅王唔俾㗎。閻羅王，我話俾你聽，佢話呢個世界係輪迴㗎嘛，世間萬物實嘅嘢，係咪先？我哋玩八字12長生訣。有生就自然有死啦，有死就有別啦，一個循環又翻轉頭啦，係咪先？你記唔記得12長生訣點講啊？咪長生無用官大能官啊嘛，跟住再落去啦，讀晒啦。嗱，佢知話咧，初初咧個世界一切嘅萬物，咁咧係啱啱生長出嚟嘅時候，正如一個 BB 喺媽咪個肚嗰度生出嚟，咁咪叫長生咯，係咪先？你翻轉咪生長咯，我哋叫做呢啲。跟住咧，然後咧就沐浴啦，去沖涼啦，沖完涼之後咧就慢慢成長咯，到官大啦，咁啊成人啦，成長咧官大之禮啊嘛。咁能官咧就係話咧一路去到20歲啦，咁啊身體越嚟越強壯啦，人生越嚟越精進啦，我哋叫做吸收經驗啦。咁咧去到30歲嘅時候咧就帝王噶啦，人生去到黃道高峰點噶啦。去到高峰點嘅時候咧，就開始咧就回落噶啦。我哋叫做人生嘅嘢啊，無論體力又好，或者一切嘅嘢都開始慢慢回落噶啦，咪衰咯。你一衰嘅時候咧，跟住就唔使講，一定病啊，人生一定病噶。後生嗰時傷風感冒咧就2-3日嘅啫，可能一日就食少少藥就搞掂噶啦。30零40歲之後傷風感冒咧，搞成個月急，分分鐘最少7日嘅話你聽。斷尾㗎。係啊，仲要冇得斷尾㗎，佢病咯。咁有病嘅時候就自然就死㗎啦，啱唔啱啊？死咧咪入棺材落葬地下咯，咪塵歸塵土歸土咯，手邊金筆就歸當鋪咯。我哋叫做呢啲係嘛？咁自然㗎啦，入墓嗰時啲嘢唔關你事㗎啦，係咪先？好啦，入咗墓葬咗落地下嘅時候，咁跟住咧。就你嘅身體嗰啲就自就腐化㗎咯喎，形神俱滅㗎咯喎，絕㗎咯喎。冇錯。係咪先？係嘛？咁如果你絕到冇晒嘅時候啦，開始一個慢慢一個輪迴嚟啦。咁喺人世間嗰度咧，就開始咧有對年青人啊結仔同佢女朋友一齊啦，搞嘢啦。咁跟住咧就入胎啦。
即係輪迴開始啦，入胎咧，咁即係喺媽媽個肚嗰度咪養10月咯。咁跟住又世間萬事萬物一個循環嘅啫嘛，冇錯，一個循環嘅啫嘛。我哋叫做呢啲嚇。咁落到地府之後咧，咁佢知道原來咧做人咁苦嘅，唔做啦。咁但係咧呢個世界佢係唔俾你唔做嘅。原來話判你做人一定要做嘅。咁咧就往嗰啲牛頭馬面啦，我哋叫鬼差啦，係咪先？就將你壓到去，咁啊飲孟婆湯，經過奈何橋啊，跟住咧就推去生死門咯。推去生死門嗰時候咧，一過呢個生死門咧，咁你又會做翻人噶啦。又上翻嚟啦。係啦，咁但係因為你知道做人係好痛苦噶嘛，啱唔啱啊？係咪先？下意識你會反抗㗎，下意識。打屎忽就藍色啦。係啦，咁你下意識，咁你要反抗㗎嘛？你咪用力，你唔過個生死門咯，你向後褪咯。咁嗰啲為咗要交數嘅就拱你向前邊嘅，咁咪推下、褪下、前下、後下、前下、湊下，咁啊仆街啦！上邊嗰個媽媽就冇命啦，陣痛啊！陣痛10幾個。係啊，因為佢唔想上嚟啊嘛。嗰啲牛頭馬面嗰啲鬼卒就要拱完成呢件差事啊嘛，拱你過生死門啊嘛，咁啊大家就鬥力咯，係咪先？咁嗰啲鬼卒無可奈何之後，嗰鬼氣咪攞塊板喺後邊兜咯，有打落嗰囉柚度咯，一通佢咪向前飆咯。打棒球咁咯喎。一痛一打落一痛咁咪向前飆，向前一飆嘅咪出世咯。咁所以啲 BB 出世之後，個囉柚都藍藍雨，古仔喺度嘅咩？咁係一個好好解釋咯，我就咁講，佢就好好解釋咯，係咪先嚇？呢啲咁所以人怕死就鬼怕生咧，咁佢個道理咁嚟嘅咁我哋上一次即係嗰個。即係上一條片啦，我哋叫做咁嗰個又係即係後生有得生唔生啦。咁呢位女士咧睇個八字咧，就理論上咧都 OK 嘅，應該有嘅。應該咁但係咧佢嚟揾我嗰時候咧就2016年啦，咁啊證實咗咧身體嗰個子宮機能衰退即係嗰啲無力即係去箍住嗰個 BB 所以成日都小產成日都小產咁醫生都話冇得生㗎啦，醫生都話，咁即係有時無奈。咁佢後生嗰時係懷過孕㗎，不過就小產咗又落自己落啲啦，又小產咗啲啦。咁人去到呢個點，通常都係算下命睇仲有冇咯。我哋叫好啦，阿傑哥仔。咁呢個八字你又點睇啊？呢個就首先啦，又係沿用上一集個原則啦，都係睇一睇啲兒女星啦。因為女命嚟㗎嘛，都係嘛？冇搞錯。女命嚟㗎，女命嚟嘅。食傷啦，咁木嘅食傷即係火啦。咁火喺時柱度都叫有啲力嘅喎，同埋喺未月。咁所以牌面同埋時柱加上有兒女宮啦，兒女宮坐兒女星。咁跟住啲大運咩丁亥又咁樣個亥同個午火暗合，跟住兒女星又透出，照計就一個有啲搞頭生仔嘅運嚟嘅。不過，你話去到真係現實上，個天都俾機會佢啦。頭先如果咁講，咁可惜就真係個軀殼都唔係好頂得順即係捉唔住上天俾嘅機會所以都係難搞啲啦。因果咯。我即係咁講咯，即係啲因果嘅嘢就真係好難講你生喺午時食傷嚟㗎嘛，咁你壬午嘅，咁原則上就呢啲印製食傷都有啲危㗎啦。我哋叫做呢啲行水運咁但係佢又亥墨未化無嘅，呢個都有嘅。咁即係好老實啦。咁佢後生嗰時係蓄意。會唔會有一次半次或者係蓄意落咗咁嗰啲啦？咁我又唔知啦，冇啦。咁所以呢位女士都係冇兒女㗎啦，
冇辦法㗎啦，呢啲咁呢啲嚇同埋個天都唔係唔俾機會佢嘅，其實都有幾次機會，不過就可能年輕嘅時候，年少不智就令到之後都捉唔住啲機會啦嚇。係啊，咁有時命運嘅嘢好難講啊，呢所以啲都係嗰句啦，有仔啊趁亂生啦。係啊，即係喺呢度都係講多句啦，就係話有時呢個世界。如果啲懷咗孕嘅小朋友要嚟嘅，就俾佢嚟咯，係嘛？咁如果唔係嘅，你人為打翻佢落去嘅，他日我哋叫做話因果嘅嘢，咁到你想要嘅時就未必真係會有噶啦。我哋叫做呢啲嚇，咁所以變咗嚟講嘅，當年同佢傾偈，我仲記憶猶新嘅。佢真係有少少眼濕濕喊嘅，啊呢啲嚇。咁所以冇辦法㗎啦，都成10年前嘅事啦，呢啲都冇翻嚟揾我啦，唉，咁呢啲咁所以咁依家咪拎出嚟扒一扒咯，我哋叫做同啲網友分享下咯。後人即係俾個故仔人後人聽啦。係啊，咁他日啲朋友立志幫朋友睇相算命嘅，遇到啲情形嘅，你咪講翻啲因果佢聽下咯。我哋叫做功德嚟嘅，為後人做一個都唔好叫教訓啦，講一個古仔啫。係咯嚇，咁所以嘅歡迎我哋呢個頻道嘅，咪俾個讚咯。跟住點啊？跟住訂閱啦，分享俾朋友睇同埋留個言啦。係啦，支持阿傑仔嘅1，支持方師傅2，咁我哋就會支持噶啦，係先嚇。覺得好嘅咪撳下個小鈴鐺咯，下次更新就不迷路啦。條片就會直接去到你個頻道嗰度噶啦。條片到呢度啦，好，感謝大家收睇，好，拜拜。拜拜。